我未見過一個人係賭錢贏嘅，即係靠賭錢發達。因為逢係大賭都從小賭開始，你有個小賭，你先會有個大賭啊。你小賭你開始，你嘅身邊朋友就係賭錢嗰啲朋友。咁賭錢啲朋友一建立咗啲賭錢嘅朋友，出嚟嘅節目就係賭錢，咁我會變成一個大賭啊。我叔佢嗰陣時就揾好多錢，日本雜誌叫《龍虎豹》嘛，佢創立嘅喎。嗰陣時佢揾好多錢咯。咁我淨係知佢有陣時就去菲律賓老撾度又賭錢，澳門又賭錢，香港又賭錢。啲朋友開始會圍埋就係賭錢咯。嗰個年代就財大啲啊，打麻將啊，反正係成日喺口中聽到佢輸，因為佢太有錢啦，佢身邊啲朋友都好犀利，輸好多啦，一晚可以輸幾層樓啊，好誇張咯。一個曾經咁有錢嘅人，我都想問翻佢點解嗰陣時會成功咗之後會沉迷咗，中意賭錢，同埋喺一個擁有咁多突然間失去所有嘢嗰個感覺。但係其實佢做咗一件好好嘅好事，佢起碼令到我冇賭錢呢個嗜好，唔賭便是贏啦，真係啊，唔賭已經係贏咗啦，人生已經贏咗啦。